我係 JK， 今日咧要嚟玩競爭者，咁就因為咧之前有啲片咧都即係要呢個自己即係要喺個聊天嗰度打字咧，咁又唔識整字幕咧，咁就即係會令到好多人難睇啦，即係好難睇到我寫咩啦，咁我就決定咗依家要即係錄我自己把聲入嚟啦咁樣。咁我今日玩都係照玩 Roblox 競爭者啦。咁我哋要嚟玩咩呢？我哋上一集最好手感嘅就係呢一個叫咩啊？AUG。咁我哋今一集就用 AUG 玩兩三鋪左右啦，睇下玩到幾多鋪啦。咁我哋第一場虐待新手 EV 22等嘅，咁 AUG 大家都見到有呢個皮膚啦，咁我自己都覺得真係好好用嘅。Bro， OK， 哇，都係咁，因為佢好似好準咁咩 ？Bro， 唔緊要，我哋攞啲好衰嘅先 ，Katana 啦就攞 Katana， 我自己都幾中意用下。第一就係因為可以防嗰個，即係佢哋可以擋子彈啦。因為佢一啲都唔似新手嘅，係我睇啱啱開始玩，所以啲手感唔太好。大家見到咧，我係電話玩嘅，但係其實我好少會用 Auto 咯，即係基本上都係自己撳咯，係咁樣自己撳。希望嗰個人唔好要我邊去試啦。哦，70，好慘。OK， 我第一次用新手玩到好緊張，但係當然啦，我唔多虐待新手嘅。笑唔到，一定。OK， 手感都可以啦，而家。咁我可能唔單止會玩 AUG， 我唔單止可能會測試突擊步槍啦，可能仲左輪我有2個皮膚嘅，計埋原皮就3個啦。咁突擊步槍我最多，真係好多。企度照射，同埋咧，大家如果咧2v2嘅話，遇到可能你要1v2嘅話咧，即係你知啦，有啲隊友廢噶嘛，咁你佢係第一個死啦。咁你要1v2嘅話咧，千祈咧有人攞狙擊槍，如果一個狙擊槍一個突擊步槍咧，好恐怖啊佢。Bro。咁如果突擊步槍同狙擊槍嘅話，佢哋所有冇，如果2v2、3v3、4v4嗰啲，你可能整翻幾個人嗰啲啦。大家一定唔可以忽略咗呢一個叫狙擊手嗰啲先咯，因為如果你狙擊手嘅話咧，佢比較容易爆你頭。睇下佢咩嚟嘅先。RPG Knife 死啦，好唔好玩啊？試下啦。試下同佢講 Knife 先。Knife， 睇下玩唔玩？聽下聲。OK， 佢係唔玩嘅。咁佢唔玩都唔好怪我。我畫鋪狙擊，俾你哋睇下我真正嘅實力。好叻。對唔住，令你哋嘅耳仔受損。哇！
咁追擊槍我多數都係用 auto shot 㗎啦，對唔住。但我唔開自瞄嘅，因為我覺得如果自瞄用喺嗰啲叫做咩啊嗰個叫咩啊？死啦！我唔記得咗。即係如果用起嗰啲咧即係如果2v2當兩個追擊手，唔係兩個人瞄住你啦。咁當你有一個人係突擊步槍，哇 pay to win， 有一個係突擊步槍喎，咁佢射你啊嘛。咁如果你當你原本想瞄咗突擊步槍嗰條友先嘅，咁咧，但係咧你最後咧就俾個追擊，但係咧你咧就佢自瞄幫你瞄咗嗰個追擊槍嗰個人，咁你就死硬。咁所以我唔中意佢玩嗱，大家記住，大家如果你哋一定要記住係佢 pay to win 先。我覺得呢個組搭真係好衰啊！即係但我好似殘，OK，easy。可能會玩唔同嘅造型嘅，大家都可以見到我都差唔多有晒造型啦。同埋可能會玩下小刀。OK， 配圖邊個？我差啲照贏啦 ！No way, bro！ blow 唔緊要嘅 ，OK。Katana 我都對唔住，9.2。55.2。OK 啦，行到你爆啦！但係佢啲走位好好啊。OK。就算輸咗都有鎖匙買返啦。大家希望唔會輸啦。咁話鋪小刀精華啦。好乞人憎嘅 pay to win 嘅，即係玩自己乞人憎。我好中意 pay to win 嘅，佢就令我 OK 企到俾佢收，唔緊要。呢一鋪佢贏咗，唔代表佢下一鋪都會贏啊嘛。好啱啊！我決定咗啦，要用返呢個組搭。哎呀 ，Bro， 唔緊要嘅，唔好買。第一唔夠錢買，第二買咗嘅話咧，你成日咧，即係你買咗，你1v1嗰啲，你驚你連勝冇咗咧，咁你咧唔敢玩咯。今一次就玩。係喎，講好咗係突擊步槍。好，我哋今次真係玩突擊步槍。我兩個追擊，10發有9發，唔係20發有差唔多20發都唔中。OK， 算好啦，殺咗一個。佢唔應該殺唔到佢真廢啦。對面一個離線好慘。OK， 好彩我哋嗰隊唔係離線。咁希望我而家即係用返錄音嗰啲，希望大家都聽得清楚啲。可能會有幾集會係升排位咯。直接嚟埋先，我應該要買咗嗰個連勝去，但係依家都係唔夠錢。好嘅，唔緊要。咁我哋嚟，我哋咁但係
咁講翻因為其實我覺得暫時最好嘅手感咧 AUG 啦，但係其實我覺得 AK47都好好，因為佢嗰個聲咧好厚重啊，同埋係啦，好好鎖人。AK47咧，如果你要真係問我嘅話，我唔中意佢咧個鏡嗰一個位咧佔，即係佢咧佔太多個空間咧，嗰個位咧唔係好好鎖，即係都好好鎖人嘅，但係未到話真係好好鎖咯。咁係咯。好啦，咁到咗今一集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